各位小朋友，今日 Miss Jenny 想同大家介紹一隻顏色啊，就係藍色呢個藍字，佢嘅部首咧係草字部，一齊睇下佢點寫嘅先。首先咧就係草花頭，最後見唔見到啊？係器皿個皿字啊，冇錯啦，呢個就係藍字。藍色喺 Melon 仔嘅世界代表咩故事呢？佢又有啲咩配詞呢？而家就等 Melon 仔話俾我哋知啦。藍天藍莓，喺藍天白雲嘅一日 ，Melon 仔嚟到藍莓園，食住佢最中意嘅藍莓，一粒一粒咁擺入口。藍色係平靜嘅顏色，就好似寬闊嘅天空咁，令人哋心情都即時變得好舒服啊！而今日第二個字我哋嚟睇嘅顏色咧就係紫色嘅紫字，佢嘅部首咧係密字部，我哋用眼睛睇下佢點寫嘅先。首先咧上面就係彼此嘅此字啦，下面再加埋好似喬絲邊嘅嗰個密字。嚟緊 Melon 仔就想講下關於紫色嘅感覺同埋配詞，我哋一齊感受下啦，好嗎？紫霞，紫色係好夢幻嘅顏色，帶住神秘同埋想象力。Melon 仔望住晚霞嘅雲，幻想出好多唔同嘅變化。小朋友，你平時又可以幻想到啲咩呢？今日學咗嘅藍字同埋紫字呢兩種顏色咧，都係我哋成日見到嘅顏色。每一種顏色記唔記得啊？都係世界送俾我哋嘅小禮物。我哋一定要去感受一下，亦都感受下自己有啲乜嘢嘅唔同感覺。而家就叫爸爸媽媽將工作紙列印出嚟，諗翻起 Melon 仔嘅故事，拎起我哋鉛筆寫一次啦。我哋下堂再見啦，拜拜。